好啦，我哋去咗石油大王嘅展覽博物館係咪？係叫做點讀啊？嗰人 Getty 哦 Getty 對 Getty。今日免費入場，但係25蚊泊車。係啦，但係25蚊美金唔泊車都好嘅，泊25蚊美金可能泊好幾個鐘，好過我哋琴日去咩花馬嗰度。一個鐘頭15分鐘拍咗我哋17個半啦。唉，坐下先啊！佢哋唔坐，我哋坐啦，唔理佢哋懶酷。有冇啲老人家？唔係，我都可以唔坐嘅，但係冇人過嚟，咁就無謂嘥啦。有呢個無人駕駛，其實係路軌列車嚟㗎，唔係無人駕駛啊！一定係無人㗎啦。你咪講廢話？冇人揸車咪冇人駕駛。哇！呢啲係未燒嘅豪宅。肯定係有豪宅㗎，呢個勁多豪宅，未被燒嘅豪宅。好啦，到啦，門口有啲裝置藝術。佢識我唔識佢。啲咯，睇下未被燒嘅豪宅先。咦，嗰度係咖啡喎，係咪去食嘢先可以？11點半先開。11點半，而家11點20分。我哋頭先搭車上嚟嗰時11點20分啊。頭先嗱頂嗰度嗰間好靚啊，肯定好貴啊嗰間。都冇燒過嘅痕跡啊。呢邊冇，呢邊冇應該，可能嗰邊個 view 嗰邊有。好明顯有好多間豪宅呢度。我話俾你聽，有一間肯定係立邦芝士嘅喺呢度啊，佢間豪宅喺呢度附近嘅。呢度咁高望落去，一定望到佢間豪宅嘅。不過唔乸知邊間係佢嘅。我哋可以行落去先啦，係嘛？立邦尖峰喎有。我都話有咯，係邊間係佢㗎 ？Home Court 啊？唔係呢度。唔係好，我哋去買嘢食先，睇下咩食買先。啲人話 OK 嘅喎，啲嘢食。
你可以，你如果唔啱可以食少少咯，淨係我哋早餐都未食，食少少。呢個食越南粉喎，應該爹哋。呢個越南粉嚟嘅喎，Noodle Station 食越南粉嘅呢度，有豆腐越南粉同埋雞越南粉是但一樣，17個半，17個半咁熟嘅17半呢個字。可以食其他嘅有幾個 roll， 叫係啊，有啲嘢食下 OK 㗎，我都覺得。唔係佢都係有好多熱嘢嘅。佢得越南粉嘅咩？呢啲咧？哦，熱狗，哦，漢堡包又係漢堡包。pizza 又係 pizza， 越南粉啦，唔平啊，17個半，梗係食 chicken 啦。藝術啊！我哋又嚟藝術嘅浸淫啊！唉〜真係藝術呢啲嘢真係浸咗都唔識，最慘係。唉，屌條樓梯咁乸長啊！好奇怪咯，佢個動作。唔好停。唔好停。我都覺得係唔好停。哎呀！你睇下佢俾唔俾拍嘅？咦係咩唔俾嘅咩？知我係。除褸啦，我都唔知你做乜鬼着褸，我又唔覺得你凍其實。是非人。哇！呢度有咩睇咧？究竟？我去。你去邊啊？哦，冇嘢。Looks like a microphone. No. It looks like a microphone. Yeah, I know. It's self. Yeah. 其實呢啲畫，即係
係咯，其實老實講，呢啲畫佢但係點解啲顏色都唔甩嘅咧？ And with the daddy, could you take a backdrop, maybe put it on your front or carry it by hand? 哦，OK。Oh, thank you. So it doesn't hit the wall. 乜嘢？佢講咩事？我困到啲嘢嘅驚。哦，唔係啊，個問題係，我覺得除咗佢因為歷史悠久之外，唔知佢哋值錢啲咩嚟。分咗唔同地區嘅人。係啊，嗰個叫麥當娜，麥當娜 and Chow。但係呢幅係咪好出名㗎？呢幅都我唔知啊。識嘅畫嚟嘅幾好，唔係蒙羅麗莎就係嗰個驚嚇嗰樣。驚嚇嗰個咪就係咪阿莫奈啊？我頭先話係，你話唔係？我唔記得啊。喂，呢個好妖下個頭，佢好似倩女幽魂嗰個老佬，佢叫 Isabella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啲畫咧，我見過㗎啦，好多都喺淘寶有好多嘅。但係真係喎，啲顏色，佢面圖係咪除咗整一啲嘢，即係可能補咗色啊嘛？冇理由啲顏色可以保存得咁多年啊嘛？真係唔知，我可能攞咗幾百年，啲顏色都唔甩嘅。唔係佢面頭係有陣嘢嘅，嗰陣嘢咧仲要係好似一個格咁樣嘅。咩格？唔係一個格，係塊布嗰個質地嚟嘅應該。哦，係啊。其實就係話佢哋值錢喺啲邊方面咧？我都係做唔到藝術家㗎啦。我睇完之後，我都唔知自己浸入咗啲乜嘢。嗰邊嘅係啊，繼續。其實我哋係中途插隊嘅。應該有個主入口，我估。住呢邊就係啲咁大型嘅冰城。嗱，呢幅咁樣又話係咩啦？整幾封信，又係藝術咯。屌，真係屌，令人費解喎！都唔係畫嚟㗎，但係立體喎。咩立體啊？後邊呢個咯，上面仲有啲釘咁樣嘅嘢。唔係好理解喎。喂，雙面人嚟喎，係奪命雙殺。咁似嗰啲咩象棋嘅，都係我啲 friend 啦。呢個係咪棺材嚟㗎？英文係咩啊？下邊嗰個 pair of 乜鬼啊 cheese 啊，好似棺材喎呢副嘢。但係如果歐洲人嚟講，呢副棺材唔夠使喎。歐洲人應該高過
中國啊，不過唔係喎，阿拿破崙都係矮㗎啦。洗腳唔抹腳，有抹腳，係佢而家抹緊腳。呢啲咁大幅嘅。喂，呢啲有啲嗰啲咩金秘書嗰啲 friend，即係懶型咁，光芒。好個人嚟㗎喎，呢個樣佢哋喎。好似瘦啲啊呢個樣。咩？我唔識啊，同虎生湊嘅咩？睇呢啲好睇啲係嘛？立體。咁似賣廣告個牌子。哦，唔係啊，似嗰啲兩個人嗰啲手指嗰啲咁樣。以前有㗎啦，呢啲狗。以前玩獅子㗎啦已經。嚇500年樣都擺咗。 500年咁少嘅咩？ 1486啊。哦，但係佢 OK 喎，反而佢哋仲渣啲咁嘅點解？羅馬嘅 Goddess of Love 女愛神。係咩？邊忽刺實？哦，下邊嗰個咩？應該係啊 With his arrow 啊嘛，冇咗支箭啊 ，now missing，冇咗支箭。咁個女人做咩㗎？裝飾係咩 female 乜春春啊？ female 赤立體裸體。哦，哦，細路仔嚟喎呢個，唔啱比例。但係呢個冇 description。係啊，冇啊。呢度。哦。呢立體呢啲好睇嘅，好睇過油畫啊！頭先嗰個啊，後邊有個嘢，係啊，而家係有兩對去咗邊啊？對去咗邊啊？嚇咁慘啊！ missing his wing。唉